因為年紀都大啦咁樣，咁所以就想俾一個比較安全啊，同埋真係舒適啲嘅環境佢哋啦。細個嗰陣，大家嘅居所都係由父母安排，而成長後嘅你呢？今日好開心啦，陳小姐咧可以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咁我想問下咧，當初咧點樣去認識我哋 Taste 品味空間㗎？其實我都喺 Facebook 度揾你哋嘅，同埋睇到你嘅案例，我哋覺得 OK，所以我哋就 message 咗你哋，跟住就開始約見啊。咁啱你哋啱啱喺我哋屋苑呢度都有個案例係做完咁樣，所以我哋就即係再比較有信心啲咁就去揾你哋咯。熟悉嘅地方可以有全新嘅模樣，子孫滿堂嘅聚會就不可少啦。所以我哋做嘅第一件事就係將空間大解放，將廚房打通，令成個女子廳完美融合。咁我哋喺設計裏邊啦，佢點樣解決翻你對家人團聚空間嗰個期望咧？咁喺設計方面咧，咁其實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，咁就加大咗個空間感啦。例如呢個即係牆島嗰張拉出嚟嗰張台啦，咁變咗喺我哋喺比較人多啊張台咁樣啦，拉出嚟，咁佢可以喺張台上高做佢哋嘅嘢咁樣，咁唔用嘅時候拉翻埋去，咁喐動嘅地方就會再多啲咯。係啦，咁同埋即係喺顏色上，你哋都幫我哋都配合得好好咯，咁變咗喺個視野上都係闊落好多嘅。今次咧主要裝修嘅目的咧係為父母啦打造更安全同埋舒適嘅環境。咁喺同我哋設計師溝通嘅時候咧，你最着重嘅係邊個設計或者邊個位置咧？咁其實就係佢哋嘅安全係最緊要啦。咁因為年紀都大啦，咁樣咁所以就想俾一個比較安全啊，同埋真係舒適啲嘅環境佢哋啦。咁同埋我哋呢度都成30幾年樓啦，咁所有嘅裝修都開始老化啦。咁因為之前都係裝修過一次到，咁所以都30幾年啦，啲嘢所有老化，個地板啊嗰啲咧，因為嗰時鋪木地板嘅，咁個木地板都已經開始拱起啊。咁所以佢哋出入嘅時候都好容易棘親啊，咁所以我哋就的起心肝就第一次大裝修。咁喺老人家嘅角度，佢哋都係盡量啲嘢唔想改變㗎啦。咁所以喺佢哋可能佢哋自己嘅房間咧嘅設計啊，成盡量都唔同之前，就冇乜特別太大嘅改變嘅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喺用料上係應該要有改變，就係要以安全為準啦。咁譬如啲地板啊、地磚啊，全部都最好係防線啦，即係以防佢哋譬如可能沖完涼啊咁，即係會跣腳啊咁嗰啲。喺嗰啲用料上，我覺得要係細緻啲，要小心啲咯。咁同埋可能加裝一啲扶手啦，因為佢哋年紀大嘅時候，可能係踎上踎落嘅時候，佢哋可能都要有啲扶手嘅設備啊咁樣。你對我哋品味空間嘅工程團隊咧表現覺得滿唔滿意啊？都好滿意嘅，由一開始裝修啦，咁你哋就會大家都有個 WhatsApp 個群組，咁喺裏邊大家即係互相即係一齊溝通嘅。咁即係每做一樣嘢，你哋都會 WhatsApp 翻俾我哋啊，做咗啲乜嘢啊咁樣，非常滿意嘅，因為即係起碼我哋都唔係成日翻上嚟呢度嘅情況嘅時候，我哋都知道間屋而家係去到邊個情況，發生緊咩事，做到邊個位置咁樣，每一個細節性嘅你哋都會講得好清楚嘅，咁所以都好少有誤會嘅情況發生嘅。咁你會唔會咧將我哋品味空間咧推薦俾你嘅親朋戚友啊？咁如果都自己啲朋友啊或者親戚係有需要嘅話，我諗我都會去提議俾佢哋咯，咁樣。咁完工之後啦，你覺得成果有冇同你預期中有出入咧？同埋父母嘅反應又係點啊？咁出嚟嘅成果其實同你哋當初俾我哋個設計圖，其實大致上都似嘅，即係可能都有即係90成似㗎啦。其實咁所以其實配色上啊嗰啲都係一樣咁滯嘅。咁所以其實當我哋入嚟見到嘅時候，大致上都係滿意嘅。咁至於即係我媽媽啊、我老豆啊嗰啲，佢哋都覺得即係舒服咯，係啦，咁都開心嘅。咁都入嚟住咗4個月、5個月啦。咁係咯，so far佢哋都覺得滿意嘅。咁呢度係好嘅。無論新樓定舊居翻新，如果你對我哋室內設計有興趣，
不妨同我哋室內設計顧問查詢，我哋都想聽聽你所想。